多謝各位啦，參加我哋今日嘅佛法分享會。首先呢，祝大家2026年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事事如意。今日我同大家講嘅主題呢，因為係新年啊嘛，咁所以我同大家講嘅主題呢，就叫久遠元初。我諗大家呢都會聽過呢個名詞噶啦，但係呢，究竟咩叫久遠元初呢？咁我喺網上揾到嘅資料呢，同大家分享一下咯。自田會長話啦，日日啦都可以從久遠元初呢個生命嘅原點，原來久遠元初呢就係生命嘅原點。我哋日日啦都可以喺呢個原點去出發，所以呢，現在啊係最重要嘅。我哋唔好介意過去，我哋要對未來充滿希望，全力而為現在而活嘅人呢，先至係人生嘅智者。我哋每日啊都係久遠元初嘅，佛永遠嘅生命係久遠元初嘅法理，教導我哋每一日啊，每一瞬間就係久遠元初，同現在開始嘅本因妙嘅信心。久遠元初係無始無終生命嘅別名，不論係時間、生命，佢代表生命奧底嘅真實，亦都係指無始無終活動不息嘅宇宙生命本身。宇宙係無始無終噶嘛，而我哋嘅生命係宇宙嘅一部分，所以我哋嘅生命都係無始無終噶。而且啊，我哋本有嘅常住嘅性能係乜嘢呢？即係本嚟嘅姿態呢，就叫做久遠啦。久遠就係指南無妙法蓮華經喻本尊，所以我哋當奉拜喻本尊嘅時候呢，每一瞬間都係久遠元初。對我哋而言啊，每日都係久遠元初，能夠令全身充滿久遠元初嘅清純生命，日日都可以從久遠元初呢個生命原點去嶄新出發。所以啊，現在係最重要嘅，唔好介意過去，我哋要對未來充滿希望，全力為現在而生活嘅人，先至係一個賢者。而家啊，就係久遠元初，而家先至開始，過去已經過去咗啦，未來都未嚟，我哋有嘅就係呢一刻，而呢一刻啊，都會變成過去嘅喎。你可以話有，又可以話冇，係空嘅。喺空嘅生命狀態裏邊啊，生命瞬間連續住，生命啊，只係存在於而家呢一刻啊。人啊，喺呢一刻啊，係喺呢一刻你會感到幸福或者不幸。如果將呢瞬間嘅生命視為過去累積嘅因果嘅結果呢，呢個就係本因妙嘅想法。呢個想法啊，係認定咗，因為有咁嘅原因而變成而家咁嘅樣，有而家咁嘅結果。但係你咁樣諗呢，你就冇希望噶咯，都係咁噶啦。我過去種下咁嘅因，而家咪有咁嘅果咯咁。但係我哋應該呢，將呢瞬間嘅生命視為製在未來結果嘅因。因此啊，呢個原因啊，你而家製造嘅原因啊，就係直達生命奧底嘅本因。而有而家呢個因嘅話呢，你就可以預知未來嘅結果啦。我記得我初未開始習呢個佛法修行呢個佛法嘅時候呢，即係我係好負面噶，同埋好唔開心啊，脾氣又好唔好啊咁。咁我學咗呢個佛法之後呢，學咗一念三千嘅法理，同埋自田會長教導我哋要點樣去宣揚呢個佛法啦，做人間革命啊，好多好多嘅法理。咁所以呢，我當時啊自己就決定，即係我要改變自己唔好嘅生命啊。點樣去改變呢？就係我以後所諗嘅係好嘅，
講嘅嘢係好嘅，做嘅嘢係好嘅。咁如果我有所有呢啲好嘅因嘅話咧，我將來嘅結果唔一定好咯。呢啲係我當時下定決心做嘅，而我一路都係喺度做緊噶。本因啊，係根植於久遠嘅生命，係乜嘢咧？就係南無妙法蓮華經，係支配宇宙萬物，令佢生生不息嘅偉大嘅生命、偉大嘅法則。所以信奉如本尊，唱念妙法蓮華經嘅時候，就係久遠元初啦。我哋會湧現清純偉大嘅生命力。唔好理而家或者將來，我哋都係自由自在嘅。同時咧，我哋有希望啊嘛。日蓮佛法南無康寧幾個就俾我哋有希望噶嘛。你而家無論遇到乜嘢都好啦，你總有希望係將來會如離土噶嘛。所以日蓮佛法係希望嘅佛法，信心係希望無窮噶。就算你個情況最壞啊，睇起嚟，唉，冇辦法噶啦咁，但係你都要諗下，呢啲算乜嘢啫？我哋可以冚唪唥去改變噶嘛？我哋證實妙法嘅力量啊嘛，呢啲先係信仰嘅本意。如果冇展開生命決鬥嘅奮鬥咧，你領唔到信心噶。唔可以轉虧為盈，化惡為善，去醜為美。呢種壯烈嘅奮戰啊，就係創價精神嘅信心。早晨嘅出發呢，係人生勝利嘅要諦。寺田會長透過自己親身經歷，強調要度過充實嘅每一日，取得勝利嘅人生。所以早晨嘅出發同埋規律嘅生活係十分重要嘅。日蓮大聖人喺寓意口傳裏教示：今日蓮等類唱奉南無妙法蓮華經者，是與如來共宿也。朝朝佛共喜，夕夕佛共餓。意思就係喺末法唱念南無妙法蓮華經嘅大聖人同埋佢嘅弟子，就係同如來一齊共宿，一齊瞓覺，每日起身同佛一齊起身，每晚同佛一齊入睡。我哋身為大聖人嘅門人呢，日日唱念實踐妙法，所以我哋一定會佛一齊休息，一齊起床。為咗符合三世永遠法理嘅正確人生呢，我哋度過非常有意義嘅一生。個根本係乜嘢呢？就係早晚嘅勤行，好似朝朝佛共喜，早晨清爽嘅勤行好重要。池田先生對於早上嘅上班嘅要求好嚴格嘅。佢成日咁樣講，喺一天嘅開始，充滿清新氣息同決意嘅公司先至有前途㗎。喺工作單位嘅前輩應該最早到公司，咁樣部下先至會有責任感，為公司埋頭苦幹，工作亦都會導向勝利嘅一方。其實你諗下，如果你每日返工嘅時候個老細已經坐咗喺度你以後會唔會咁遲到呢？你會唔會打起12個精神去做好你嘅嘢呢？如果負責嘅人成日遲到，好多職員嘅態度都會好散漫㗎。咁樣嘅公司一定會出錯。池田先生本身從來唔遲到㗎，除咗出差特殊情況之外呢，佢都唔會請假㗎，所以佢亦都唔容許員工遲到。日日早晨繁忙緊張呢，好似打仗一樣。信心即生活，佛法即社會。
但係明明有信心啊，但係你生活嘅步驟紊亂，你會帶職場唔好嘅效果，造成旁人對信心嘅誤解，產生不信。即係話，如果你信奉日蓮佛法，你嘅行為啊喺工作上懶懶散散，又遲到又冇心機嘅話，你叫人哋點樣對呢個佛法有好嘅印象呢？誠實啦，我哋信奉咗日蓮佛法之後啊，唱念南無妙法蓮華經，係日蓮聖人同埋池田會長嘅弟子，我哋就係呢個佛法嘅使者。我哋自身嘅表現啊，就係表揚呢個佛法有幾好噶啦。我哋每個人啊，都要喺社會上證明佛法嘅卓越，令到人睇下不愧係有信心嘅人，果然唔同噶喎咁。然後佢哋開始信心，呢先係真正信仰妙法嘅人。我記得好耐以前呢，我喺香港行街，喺一個檔攤度見到一個婆婆，佢賣嘢，咁我走去同佢買嘢傾偈，然後我就教佢念南無妙法蓮華經，我話好好㗎，好好㗎。佢講咗一句，佢睇見你咁開心，我就知道呢個佛法係好㗎啦咁。所以其實我哋自己嘅表現係非常之重要㗎，我哋要將呢個佛法表揚得非常之好，時時都有信心、有開心、有活力去生活，咁樣我哋先至可以令人睇到呢個佛法有幾好㗎。戶田先生亦都咁樣教導我哋，早上上班狀況散漫，就係你信心亂咗啦，你會變得強詞奪理，久而久之啦，你就講大話啊、狡詐啊，信心失晒啦，然後開始做壞事，最後退轉。小事就係大事，不論好壞，小事積累嚟咧，就會形成好大嘅差異。我記得咧，我以前打工啊嘛，咁我咧就聽見我個老細講過一句說話，係講英文嘅，佢係 nip at the bud 即係花蕾啦。佢話當你見到有唔好嘅花蕾，當然唔係靚嘅花啦，係唔好嘅花啦。你見到佢嘅花蕾一出嚟嘅時候，你要即刻鏟除咗佢，唔好等佢開花結果，造成好大嘅傷害。即係意思啊，係當我哋見到有唔好嘅嘢，有個徵兆開始出嚟嘅時候，我哋要即刻改變咗佢，鏟除咗佢，以免佢個壞嘅影響變得越嚟越差。所以你有時見到我好多時咧，一見到嘢唔妥，我即刻出聲噶。我就希望即係有啲唔好嘅嘢咧，唔可以變得越嚟越大咯。個結果有好多時咧，因為我咁樣做咧，好多人都唔中意，好反感噶。因為點解啊？我 sense 到嘅嘢係佢哋睇唔到噶，而我一開聲講嘅話咧，係引起好多人嘅唔開心。但係我唔會理會噶，因為咧，日蓮聖人曾經講過，You see evil, if you do not challenge evil, then you yourself are evil。意思即係話，如果你見到魔，你唔去對抗魔嘅話咧，你自己本身就係魔。我學咗呢個金句之後咧，當我見到有唔妥嘅嘢，我真係即刻會出聲噶。雖然有時令到人哋唔開心，但係我覺得我做咗應該做嘅嘢。而嗰啲唔開心嘅人，將來佢哋自己睇到個結果，咁佢哋就會明白我嘅苦心咯。日蓮聖人話：一丈闊嘅溝渠，你都跨越唔到嘅人啊，你可以跨越10丈、20丈咩？我哋唔好忘記，不斷進行細嘅挑戰，累積細嘅勝利，然後你會取得大嘅勝利，度過偉大嘅人生。即係我哋每日嘅生活咧，尤其是初信心嘅人咧，你由小嘅事開始去祈求，
當你覺得係得嘅喎咁，然後你嘅信心開始增強啦，慢慢你嘅信心大咗嘅時候咧，到有大事發生嘅時候，你嘅信心已經好堅強噶啦，你一定會知道同埋一定會跨越到呢個大難噶。所以咧，佛法強調實證。如果你好多初入信嘅時候，因為佢唔識點樣祈求，你都唔識點樣用呢個佛法，所以佢哋冇實證噶。我咧係鼓勵大家，你既然有唱題嘅話，好少嘅事你都可以祈求嘅。譬如你打電話搵唔到嗰個人，你就可以祈求，俾我搵到佢啦咁。咁唔見咗嘅嘢，你就祈求，俾我快啲搵到啦咁。然後仲有有時等巴士啊，等車你等唔到，你一路念經啊，架車就會嚟噶咯。就由好少嘅事開始咧，你嘅信心就慢慢建立起上嚟。我呢20幾年啊，就係不斷有呢啲實證，所以係更加強咗我嘅信心。我哋為咗能度過有價值嘅每一日，就係要摒除自己嘅惰性。信心係一場不斷與惰性戰鬥嘅奮戰。其實因為我唔使返工啦，咁我夜晚咧就好夜瞓，咁朝頭早咧就好晏先起身噶。咁但係今日因為要開會啦，咁我就校定個鬧鐘8點幾個鬧鐘鬧啦咁。但係咧鬧咗我諗10幾分鐘，我都唔熄呢個鬧鐘，即係都唔想起身啊！一路等到8點9，然後卒之唔可以再等落去，我就起身啦。呢個就係我戰勝咗自己嘅惰性咯。因為今日真係好凍啊，瞓喺個床度暖粒粒11度啫，原來真係好舒服咯。但係我卒之因為我要開會啊，所以我都起身，就戰勝咗自己今朝早嘅惰性咯。日蓮聖人話，每月每日都要增強信心。你一偷懶咁魔就會乘虛而入噶啦。信心唔妥協嘅話咧，你又能夠令到你所願滿足，能夠實現。戶田先生話，不進則退，亦都告誡我哋要信心嘅注意唔好有信心嘅惰性。佢話宇宙一切嘅萬物，無論係天體或者係一隻好細嘅蟲仔，其實時時刻刻都係變噶。即使嗰一刻，亦都無法保持一成不變。最大嘅問題係變好定係變壞呢？如果忽略咗呢一樣嘢咧，人就會流於惰性噶。換言之就係你自己都唔覺得，都唔在意自己係你變好定係變壞呢？呢啲就係惰性嘅可怕之處。而你俾自己惰性支配咗嘅話咧，就等於退轉。其實我都有噶，有時真係覺得懶懶地咁，但係咧因為即係我嘅根基都比較紮實啦，所以我時時會提醒自己，喂，唔得咯，你要快啲勤力啲去翻去學會做你要做嘅嘢咁。我時時都喺度警惕住自己噶。沒有前進，停滯咧就等於係退步。信心係冇止境噶，一路由開始呢一刻到我哋完結嗰一刻，你一路都要持續信心。你認為夠啦咁樣，你就會變成懶惰噶啦。好多初入信嘅人咧，佢有困難，祈求咗解決咗之後咧，佢就覺得夠啦咁，佢就唔再去修行。卒之結果咧，就係佢俾自己原有嘅惰性、原有嘅缺點再支配翻佢，咪變翻不行咯。好多人話你唔唱題就會衰翻噶啦，或者會點樣咁。其實呢個講法係唔正確噶。我哋唱題點解會越嚟越好咧？就係因為唱題令到我哋有智慧、有生命力、有勇氣、有慈悲，將呢啲特質帶動出嚟嘅時候你會有好運，
同埋有智慧去解決你嘅問題，亦都有諸天使神埋嚟幫你，咁你咪變咗事事順利咯。好啦，但係我哋唔唱題嘅話咧，呢啲嘅特質出唔到嚟，你就會做 do the wrong thing， 即係做錯嘅時間，做錯嘅嘢，對見到錯嘅人講錯嘅嘢，咁你咪唔好運咯。即使過去曾經有唔識生命嘅信心，但係而家如果一念流於懶惰嘅話咧，諸天善神嘅守護都會變弱嘅。過去嘅信心祝福運都冇晒噶啦。但係好多人都唔容易發現自己嘅懶惰噶，同埋慢心即係傲慢，得噶啦咁。但係因為難以察覺，所以叫做惰性。有人舉出以下嘅例子，惰性嘅例子。第一就係冇明確嘅決意同埋目標，例行公事咁，南洋可拎幾個，南洋可拎幾個，南洋可拎幾個，呢啲都係惰性。然後有勤行，但係冇具體嘅祈求。點解我哋有具體嘅祈求咧？我初都唔知噶，我心諗唱題啊嘛，咁我咪唱題咯咁。但係後尾咧，我去學會度開會，台上嘅講者就話：我哋一定要有具體嘅祈求咁我當時諗，我咁現實嘅人有祈求梗係好啦，咁我咪去祈求咯咁。但係慢慢我先明白點解要有祈求咧？就係如果你冇祈求嘅話咧，你會冇動力噶，同埋你好似喺海上，你唔知道自己目標，唔知道自己想要乜嘅時候咧，喺海上漂流都唔知漂咗去邊度。但係當你有祈求嗰一刻你就會用力去唱題，去做你要做嘅嘢，學你要學嘅嘢，然後你個人先會進步噶。然後第三，勤行會同埋活動係被動嘅、義務嘅。好多人咧就覺得，去開會，佢叫我去咪去咯咁。呢啲都係懶惰嘅表現。然後跟住咧抱怨或者牢騷，我又要去開會啦，我又要呢樣啦咁。呢啲亦都係惰性嘅。同埋咧跟住失去歡喜、感謝同埋感動。即係你冇咗嗰種喜悅同埋你冇嗰種感動，亦都係懶惰噶。我記得咧，我喺香港入信噶嘛，喺講堂嗰度見到個魚本尊啦，好大金色噶。咁我當時就都唔係話冇感覺嘅，但係對住佢唱題啦咁。但係後面我去移民咗去澳洲之後咧。過咗冇幾耐，我返嚟香港去講堂開會嘅時候，一打開個佛壇見到個御本尊，我係好感動噶，我都唔知點解好似見返一個好朋友咁，我直情眼淚飆咗出嚟，我唔知點解就係總之有嗰種咁感覺啦。然後咧跟住懶惰嘅例子係乜嘢？求道心弱啦，即係唔會去。希望知道點解？乜嘢叫做廣宣流布乜嘢叫做御本尊呢？乜嘢叫做自行化他呢？根本你都唔想去知。總之念經啦咁，呢其實係懶惰。同埋咧，我哋日常工作馬虎，生活嘅節奏失調，呢啲全部都係惰性。或者我哋都有過呢啲咁嘅經驗啦，因為我哋係凡夫嘛，在所難免嘅。但係大聖人話信心薄弱導致你成佛延期，咁你唔好怨我噶啦。其實喺我哋身上發生每一樣嘢，個因喺邊度喺我哋自己身上我唔怕醜同大家講下啦。我咳病咗3個禮拜，咳咗3個禮拜。
個因係乜嘢咧？當然啦，可能有病毒入咗身啦，但係個因係乜嘢咧？就係因為我食得太多嘢啦，係啲唔健康㗎，肥膩啊！最近參加咗一個旅行團，就係喺個旅行團完咗嗰兩日，我就開始病啦，食咗好多，即係肥膩啊、油炸唔健康嘅嘢，我身體根本承受唔住啦，所以而家咧就全部發翻晒出嚟，所以我冇怨㗎。我雖然病咗3個禮拜，但係我知道抵死啦，係我自己貪食啊嘛，呢個咪果咯咁。同埋我諗下，而家成日咁樣咳，都係身體排毒嘅啫，咁樣咯。咁所以我就冇怨㗎，我真係冇怨㗎。只要即係盡量去諗辦法，去令到自己復原咯。信心唔係義務啊，係爭取幸福嘅權利嚟㗎。自己下定決心，你行動幾多，自己就受益幾多。姊妹成日話喺佛法上嘅付出係唔會白費㗎。日蓮聖人話：一日之命勝於3000屆之財。我哋認真度過每一日，呢個係慈田會長教導㗎。活着一日嘅生命，比所有財寶更為珍貴。正一生命係非常之尊貴。唔係淨係我哋自己生命，所有宇宙嘅生命都係好珍貴㗎。所以我哋真係要珍惜咯。貓狗啊、動物啊、植物啊，全部都係好珍貴㗎。所以我哋一定要珍惜。同埋我哋能夠遇上《法華經》，我哋就係應該感激我哋可以遇到呢個《法華經》，每一日可以積聚功德，咁樣我哋嘅生命係好珍貴、好珍貴㗎。希望大家呢認真度過每一日，每一日都能夠講：我今日又勝利啦，今日冇遺憾啦。咁你就創造咗充實嘅歷史。再要講嘅對話，對話係佛法嘅生命。日蓮佛法嘅實踐啊，重點係化他嘅行動。咩叫化他？即係感化他人咯，即係心敬對方，衷心祈願對方幸福而暢談妙法。其實我哋做廣宣流布教人念經，主要係我哋希望佢幸福。所謂化他行啊，唔係淨係你得個口講㗎。慈田會長話：妙法主張生命嘅尊嚴，尊重眾生。我哋會實現妙法嘅例子，真心同對方講話。用行動嚟包容對方，同埋用自己嘅人間革命實證嚟到啟發對方，呢啲都係化他嘅行為。好多人修行咗佛法之後呢，係變咗嘅喎，個性格變咗啦，脾氣變咗啦，諗嘅嘢都變咗嘅，係變好喎。而身邊嘅人感受到嘅話呢，都會覺得呢個佛法係好嘅。譬如我以前個脾氣好差啊，又唔識去體諒人哋啊，好多嘢，我成日鬧仔女啊咁。咁我後尾修行變咗之後呢，第一因為阿仔喺我身邊啊嘛，當時喺澳洲，咁阿仔感受到啦，佢就同佢家姐講：媽咪變咗噶啦，唔係好似以前咁噶啦咁。咁我個女因為同我關係以前太差啦，佢唔信噶，真係都唔信噶，直至到後尾。有一件事情發生咗，我遲啲會將我女呢個體驗擺上 YouTube， 而我所表現對佢嘅關懷，對佢嘅支持，佢感受到之後，而家真係180度改變咗啦。所以一定要喺我哋自身嘅改變，人哋先至感受到呢個佛法噶。我哋所信奉嘅佛法啊，根本就係對話嘅宗教。84000藏經。亦都係經過釋尊喺民間之中不斷對話，
所以佢嘅源頭係豁達嘅對話。釋尊一直都係苦惱追求正確人生嘅朋友。佛法嘅慈悲啊，喺印度語裏邊係講有情咁解。釋尊嘅為人啊，係一位經常話嚟啦嚟啦，我歡迎你嘅人，所以佢講嘅話令人感到好親切，以歡喜嘅態度，容光煥發，主動同人交談。佢絕對唔會以個冷面好話你嚟搵我做乜嘢啊，或者係唔愉快嘅表情，或者以冷淡高傲嘅態度待人嘅。佢深具威嚴，但平易近人，非常開朗。釋尊絕對唔會因為身份等級嘅因素而歧視他人，即使係出身卑微、受人欺負嘅人呢，佢成為弟子嘅時候啊，釋尊都係好尊敬佢哋嘅。所以我喺學會度學到尊敬他人啦。所以而家我對付去面對每一個人，譬如就算抹廁所啲阿嬸嬸呢，我都會辛苦晒啦，唔該晒，同埋幫助過我每一個人，就算收銀嗰啲呢，我都會真係誠懇咁多謝佢噶。我尊重佢哋，因為佢哋係為我去服務，為人間服務。釋尊嘅對話係好似經文種種因緣、種種比喻廣演言教。大家呢成日做嘅勤行啦，唔知有冇睇過呢個中文種種因緣、種種比喻廣演言教，即係當時釋尊啊，以唔同嘅因同埋唔同嘅緣，去用好多唔同嘅比喻去廣泛去宣揚呢個佛法。意思即係話，佢以當時人們嘅根基嘅認知嘅做嘅工作、接觸嘅事物，而去講佢哋熟悉嘅嘢，等佢哋容易明白。譬如鐵匠佢就講火，洗衣匠佢講水，佢用呢啲方法去同人宣揚佛法嘅時候呢，人哋係容易聽得明白，同埋亦都會接受。所以我哋做廣宣流布嘅時候呢，切忌講，即係一篇理論咁樣同對方講。我前輩教我，佢話你同人講嘢嘅時候啊，你最緊要睇下對方需要啲乜嘢，同埋佢明白乜嘢。但係你同人講之前啊，你要祈求咗，你要知道對方嘅問題喺邊度，然後你講嘅嘢係對方明白同埋接受嘅，咁樣我哋講嘅說話先至有用噶。千祈唔好自己個腦諗乜嘢就講，乜嘢就講，乜嘢講。好多時文不對題嘅話呢，你講嘅嘢都係嘥氣噶，或者有時仲會引起其他人嘅反感啊。好啦，所以佛教係對話嘅宗教，亦都係一種藝術嚟嘅。有力量嘅話，即使係一字一句，都要盡力去話俾人聽。好啦，而家呢，同大家分享一個好有力嘅體驗，係一個台灣會友嘅。佢話啦，喺2011年，佢因為膀胱發炎去診所檢查，發現右邊卵巢有個5公分嘅腫瘤。佢即刻去大醫院揾婦科腫瘤科，再做一次精密嘅檢查。佢同醫生講咯，聽講有啲人嘅腫瘤啊會自行吸收嘅。醫生啊同佢解釋啦，你呢一個係好紮實嘅肉瘤，唔係水瘤，冇辦法自行吸收噶啦，一定要用腹腔鏡拆除，手術要住3-4天。咁知道自己有腫瘤啊，梗係唔開心啦。但係佢冇曾經懷疑喻本尊或者埋怨信心。佢每日唱住感謝嘅題目，感謝喻本尊用呢件事提醒我要過正常嘅人生，亦都感謝佢喺年輕40幾歲嘅時候發現佢仲有體力可以同病魔對抗。佢每日都係2-3個鐘頭嘅題目，祈求手術要順利。
然後7月底跟醫生報告話可以開刀啦。咁呢次照超聲波嘅時間呢，好長好長。睇完之後報告話，你個腫瘤唔見咗喎，開刀都攞唔到嘢噶啦，返屋企啦。咁而家諗起啊，當時唔開刀真係最好嘅安排，因為佢先生當時喺大陸做嘢啊，所以佢開刀嘅時候係冇人照顧細佬哥噶。好啦，過幾年之後啦，佢嘅左下腹又開始痛咯，痛嘅時間越嚟越長。佢下晝痛到全身飆冷汗，心想淨係去睇醫生啦。咁終於決定咗，佢左邊嘅卵巢有一個5公分嘅腫瘤，同3年前完全一樣。打咗2次止痛針之後呢，唔再劇痛，先至回家休息。第二日返醫院揾腫瘤科專科，確定腫瘤嘅存在。醫生話既然痛到要急診啦，一定要開刀，以免病變。佢睇一下5月嘅活動表，佢所以安排月底再做手術。再次發現腫瘤呢，佢都唔驚喎。3年前佢都冇開刀，而余本尊令到佢轉重輕受，所以今次呢，佢都完全唔使驚。第一周靠止痛藥就唔痛啦，佢心裏邊慢慢祈求，千祈唔好有問題，唔好有病變。第2個禮拜就冇痛啦。過幾日去醫院回診，醫生話我可以住院做手術啦。嗰次照超音波照咗將近20分鐘，又請其他嘅人嚟研究我肚。最後醫生話你嘅腫瘤又唔見咗啦，你返去啦。咁真係太不可思議啦！呢2次嘅經驗令到佢對余本尊感謝再係感謝。諗唔到一個慢慢形成嘅肉瘤，2個星期後就冇咗啦。妙法嘅力量絕非佢一個凡夫所能了解嘅。同大家講一個我親身經歷嘅一個屋企人嘅體驗啦。我妹妹個女喺澳洲讀書，好多年前佢覺得個肚痛，走去睇個婦科醫生，發覺佢個卵巢有一個好大好大拳頭咁大嘅瘤，嗰個瘤仲有頭髮嘅。咁當時嗰陣時係1、2月咁醫生就叫佢開刀。咁但係佢媽咪喺香港嘛，就覺得如果開刀冇人照顧佢，咁就叫個女7月等佢放暑假嘅時候然後再返去香港做手術啦。咁期間當然佢阿媽啦，我啦，佢自己唔知有冇啦。我諗又話都我哋屋企人啦，都不斷念經俾佢。到差唔多6月佢要返香港嘅時候，再去睇醫生嘅時候，發覺個瘤真係冇咗咯。呢個係我親身體驗到嘅，所以即係妙法妙到你根本唔信嘅，但係你唔信都好啦，你就要信啦。好啦，當然啦，呢個會有嘅右側卵巢仲係成日痛嘅，所以佢每3個月都去檢查，都揾唔到個腫瘤。醫生淨係當做係神經痛啫。跟住佢有腸胃炎，連續4日嘅腸胃炎，令到左邊嘅卵巢好痛啦。又去做檢查，醫生檢驗出左邊嘅卵巢有個5公分嘅腫瘤，要佢即刻轉到醫院。當時急診室
診嘅醫生話佢有闌尾炎，即係盲腸炎啊，建議佢立即住院安排啦。醫生仲好嚴肅就話盲腸炎啊轉成腹膜炎嘅危險性，但係咧呢個會友一定要走喎。我請佢哋幫我掛一普通嘅外科，然後第二日再回診，然後簽咗2張放棄急救切決書，即係話放棄急救啦。然後佢離去啦。然後跟住冇幾耐，佢去外科醫生，即係當時話佢有盲腸炎嗰個係急症室醫生啊。跟住佢去外科醫生檢查嘅時候咧，話佢根本冇盲腸炎，係急診醫生嘅誤判。因為當時啊，佢要去學會嘅活動，所以唔肯開刀去做割盲腸。咁佢話學會嘅活動咧就救咗佢一次啦。但係婦科醫生話佢嘅卵巢唔可以個瘤啊，唔可以再胎啦，一定要盡快做手術取出嚟。手術前啊，我請所有嘅人為我唱題啦。我收到好多鼓勵嘅話，一啲都唔驚，充滿信心入手術室。手術進行嘅時候啊，醫生發覺腫瘤啊已經灌咗膿啦，佢已開始潰爛同埋黏貼，一定要連輸卵管一齊割除。以前真係唔明白，醫生話唔會自動吸收嘅腫瘤，點解2次消失無蹤呢？終於明白，原來余本尊係最體貼、最巧妙嘅安排。之前2次發現腫瘤，我丈夫都唔喺台灣，2個細佬哥係冇人照料㗎嘛。但係而家開始，我丈夫喺台灣上班，我又因為盲腸炎發現到腫瘤嘅存在，前後用咗6年啦。呢個腫瘤又有又冇咁樣，即知而家出返嚟啦，就係因為而家時間適合佢去做手術啦。嗱，我再同大家講，喺佛法裏邊咧，時係最重要噶。好多時你祈求咗，點解唔出嚟噶？點解唔出嚟噶？個時未到啊嘛。譬如好似我哋種咗一粒種子喺個泥土裏邊，我哋施肥啦、灌水啦、曬太陽啦，咁睇來睇去點解冇料到嘅，都唔出嚟嘅。其實個種子已經喺個泥土裏邊慢慢生長發芽，只不過佢未破土而出，你睇唔到啫嘛。其實已經發生咗噶啦。所以我哋祈求嘅時候，如果未出嚟嘅時候，你唔好心急咯，不斷去祈求，不斷去祈求，不斷去做你應該做嘅嘢，個結果一定會出嚟噶。好啦，呢個會友話原本啊，以為取出一個無傷大雅嘅腫瘤啦，哇！已經開刀之後，發覺佢又有膿、有潰瘍，同埋有黏貼嘅定時炸彈。如果再延遲幾日啊，就會變成腹膜炎同埋危及生命噶啦。一切嘅一切都係安排得啱啱好，所以好多時即係我哋祈求嘅話，祈求余本尊一切作最好嘅安排。嗱，其實咧，我哋係咁樣祈求，但係唔好懶咯。余本尊，我想要份工啊，一切請你作最好嘅安排啦。咁係懶啊！我哋祈求咗之後，當然一切係交俾余本尊嚟安排，但係我哋自己要努力噶嘛，明唔明啊？要為我哋嘅目標而行動啊嘛，唔係天跌落嚟噶。所以唔好話乜嘢都係靠余本尊安排啦，得一定會余本尊會靠你安排，但係你自己要好努力噶嘛。嗱，譬如我當時想喺澳洲或者喺香港定居嘅時候，我真係問余本尊噶，我應該喺香港，應該喺澳洲咧咁。後尾所有嘅事發生，尤其是嗰陣時香港1997啦，好在即係我冇喺香港定居而去咗澳洲啦。如果唔係當時嘅經濟好差，生活都會好困難啦。
呢個會友話佢唔係迷信，就係好單純，跟住前輩嘅腳步，努力信行學，歡喜接受使命，做好人間革命，做好屋企所有嘅嘢，所有嘅福運都會不求自得。有一句話講得好好，余本尊係會俾你最需要嘅，唔係俾你最想要嘅。因為有時我哋最想要嘅嘢未必係對我哋好㗎，所以有時你祈求，譬如你祈求一個蘋果咁，你好想食蘋果啊，點知嚟咗個橙喎？其實原來係你需要橙嘅維他命 C 去幫你對抗身體嘅病毒，所以唔好怨咯。我哋祈求 A 得到 B 嘅時候呢，我哋要確信呢個係余本尊最好嘅安排。一念大聖人嘅佛法，令呢個會友充滿信心。佢遇到問題唔懷疑、唔軟弱、唔害怕，呢個就係佢最大嘅心之財。好啦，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到呢。